大家好，今日呢切好啲咩啊？冬菇、葱、姜果皮、蝦，同埋出邊買返嚟嗰啲豬肉碎，想試下自己整燒賣，睇下整唔整到食。豬肉呢，我放少少鹽落去先，少少胡椒粉，少少白糖，加啲蠔油，放啲油，放啲豉油少少啦，調下味啦，加返少少酒。應該自己斬一啲豬肉就好啲嘅，有啲嚼頭。但我而家有冬菇都 OK 啦，咁大粒都有得嚼啦。懶啊，懶斬豬肉啊，買啲多算啦。冬菇、蝦、果皮、姜、葱撈晒落去啦，跟住撈潮佢，撈勻佢，放返少少生粉。OK， 撈好。裝起佢，跟住就包，學下包燒賣，睇下包唔包到食啊！啱好一大碗啊，睇下包到幾多粒。餡就撈好啦，而家就嚟學下包燒賣先。戴返個手套，我呢啲包燒賣呢啲皮啊，係喺 market 買嗰隻餃子皮嚟嘅，我用嚟包燒賣啦。OK， 一粒完成。哇！出邊 order 食嗰啲燒賣呢，似得佢上邊呢仲放喺個頂嗰度，似得仲放啲魚子啊，魚子粒粒嗰隻啊。我屋企冇魚子，我又冇懶出去買，就咁包。見啲人包得好靚㗎喎，我包到咁個樣，啲人包得又快又靚，自
自己都要學下包。起碼唔靚，起碼都有得食啦，係咪？唔使時時出去買啦。哦，OK。其實啲餡呢，琴日都撈好㗎啦，嗰啲豬肉，今日先嚟包佢啫。包咗20個咯呢度。我要齋 pizza，因為呢未食呢。如果你一下未食啦，會啲皮會溶咗，黐埋就唔會一個一個啊。所以我要齋個 pizza 食自己先，包晒嗰啲肉啦。呢幾粒等我蒸咗佢嚟試下，即刻蒸睇下點個樣，會唔會爆開？攞返雪櫃嗰啲出嚟。放幾粒豆喺頂咪靚咯。啲豆又好食，真係啊！係咪好靚呢？呢盤齋 pizza，呢盤即刻蒸嚟食下。水滾咯，擠落去蒸。試一粒睇下得唔得先。唔怕散開喎，都 OK 喎，即包即蒸都靚喎。試一粒啊，睇下熟唔熟？熟晒咯，食咗粒蝦先。good， 好食。可能蒸7分鐘、8分鐘就得㗎啦，應該。我蒸咗10分鐘，過晒籠。自己斬買啲5塊肉返嚟，自己入去斬碎佢嚟包呢，嗰個口感呢可能會好食啲啊。但係就咁樣食都 OK，唔錯。起碼自己喺屋企有得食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自己整燒賣。如果你鍾意睇呢個視頻嘅，唔該 like 或者 subscribe 啊，拜拜。